好啦，講下今日要拍啲咩題材先。咁咧就係講咧，我哋咧攞架單車咧去整啊，因為咧條胎咧爆咗後轆嗰個胎。你睇下呢度漏晒氣啊！呢度穿咗個窿，係咪俾釘整到㗎？應該係啦。咁佢扁晒咧，就即係應該係個傷口好大啊！哎呀，我琴日又唔記得將佢放入去車房入面啊，又鋪滿晒雪啦。而家睇下發唔發動到，就算發動到咧，都要啲時間等佢溶雪咯。OK， 係發動到嘅。而家咧就入邊開住暖氣，就煲下先。我哋喺 Poundland 嗰度買咗呢支 De-icer 咯，就噴咧，佢就話啲冰會溶得快啲嘅。諗住咧12月個寒流過咗之後咧就會，哇！我個樣咁樣嘅，過咗之後咧就會唔會再咁凍咯？點知又遇上第二個寒流啦！我而家匿翻入去先啦，而家乜都睇唔到，咁你唔可以揸車喎，如果咪就犯法啦。唔係喎，都溶得幾快喎！嗱，噴咗 De-icer 之後咧，其實而家過咗1分鐘，嗱佢開始甩咯喎，嗰邊都甩咯喎。咁但係前面咧可能積雪比較厚身啲啦，就仲未可以開晒。但係咧我都見到佢溶緊咯呢啲，不過都係水快啲啊！我而家老公要淋水啦，水係快啲。攞嚟defrost 嗰啲一塊冰箱㗎，所以你係要剷咗啲雪先嘅。我冇買嗰個鏟啊嘛。你就咁噴點樣令到啲雪有？哦，你睇下而家得啦，真係用水最快啊！咁今日咧，我哋就揸車嚟咗呢度咧，就去換胎嘅。咁有好多香港嘅朋友咧，就會話啊，喺英國係咪咩都要自己做㗎？係咪單車壞咗都要自己整？咁其實都唔一定嘅。就我哋呢度咧係都有同香港一樣咧，都有一啲單車鋪咧，可以幫你去維修架單車嘅。咁但係就可能要揸車先至去得到咯，咁可能你要有架車去運送你架單車會比較方便少少。咁啊陸續咧收到咧有啲朋友啦，咁就同我講話啊，好中意睇你哋嘅生活片啊，能夠知道多啲咧英國生活嘅情況咁樣啦。其實我都覺得好慚愧嘅，比較懶啲啦，冇好似其他 YouTuber 咁咧有條理咁樣咧整理一啲題材嘅片咧去拍俾大家睇啊。咁但係都好多謝咧係有朋友係中意嘅，咁同埋咧有成日睇我哋嘅片啦。你踩下，搞掂咯，半個鐘就搞掂啦。好啦，整咗半個鐘，整咗幾多錢啊？整咗15磅。內外胎都換喎，內外胎都換晒。佢話咧原來爆埋入面咯。唔係入邊就肯定係爆噶啦，係出邊嗰個通常爆胎都係淨係爆入邊嗰個 inner tube 嘅啫。咁但係今次咧佢係傷得好深啊，係爛晒啦。總之嗱，整晒都係15磅喎，15磅超級抵。好啦，好可以有單車用啦。Yes。咁我哋今日就拍到呢度啦。拜拜！我老公就話要試下架單車，所以要自己踩翻屋企。而家準備去足球場度睇波。今日係年30晚啊！我哋要去睇第一次睇足球啊，賀歲杯。你仲大咗好多。我哋今晚咧約咗朋友食團年飯啊！哇，好陽光啊！陽光係陽光啊！即刻變酷啦！酷啊！即係成個人變好啊，然後型，係咪先？今日真係好曬，即係唔係陽光好好燦爛嚟呢個啲陽光塞咗喺度啊？點解？逢親咧有 football 咧，呢度都塞車㗎，塞咗呢個7分鐘。呢度都顯示塞車，你見唔見啊？紅晒。救命！紅你見你同戴上眼鏡，大概就係咁樣，非常之重要呢個眼鏡。你睇下，你普通咧係咁樣睇啊嘛，非常之唔舒服。你一大咗，哈利路亞，哈利路亞，非常之重要嘅。好啦，呢個就係咧位於 Wigan 嘅球場啦。咁 Wigan 隊今日就係做主場。講過啦，你以為係香港？係咯。你以為香港地鐵站咁樣？
英國人真係好中意睇波嗬，一睇波就一堆人。見到巴菲同學仔啊，佢哋都支持 Wigan， 我哋喺 F 嗰度入去。如果嚟就係想睇 Wigan 輸都得嘅，唔一定要支持佢哋喺度食花生咧。睇佢點樣輸。係食花生等睇戲嘅。哦，yeah， go， yeah。I'm so happy。都係香港地鐵 feel 啊，有嗰種感覺。好多人啊！香港地鐵 feel 真係有。跟住先。睇完波啦，我哋而家咧就開車，不過塞緊車啊，去朋友屋企打邊爐。今日係年30晚，我哋一班朋友去食團年飯啊！2-0，傷心。你原來咁支持韋根㗎？支持韋根啊，但係覺得坐喺韋根嗰邊就覺得好唔舒服。輸咗好傷心係咪啊？輸咗自己嗰邊。好多人好失望，我見到。係啊，好早就提早就走咗咯，跟住好唔開心佢哋個樣。睇下我哋而家走啦，但係塞晒啊，有排塞啊，日日咁離開唔到呢度。所以其實嗰啲人早啲走都係聰明嘅，其實可能佢哋未必係唔開心，只係唔想塞車。